Can you please start by telling everybody about CFT Limited, because I understand it's a new brand. And the second thing is, each of you, your background in the corporate services industries. 大家好，我係 Patrick。咁 CFT 大家見到呢個名咧，就其實係一個我同 Robert 嘅一個 joint venture company 嚟嘅。咁我自己先介紹下我自己啦。我就喺 corporate service。就係主打就係做上市公司嘅 service 啦，同埋私人公司啦，就係超過30年嘅啦。咁喺期間咧，我哋做咩咧？就係幫佢有啲 deal， 幫佢 structure 啦、傾啦，同埋要達到個老闆嗰個 commercial aims 啦。咁嘅過程之中，亦都發現咗好多佢哋公司家族嘅傳承問題存在。所以喺幾十年之後，發覺咦呢方面個 market 而家似乎個社會就好接受呢樣嘢，所以我同 Robert 就 form 咗間公司咯。Hello， 大家好，我係 Robert。咁我就從事上市企業融資，即係 corporate finance 都20幾年啦。咁其實好多時就係幫啲客戶做完 IPO 之後就冇 follow up 嘅。咁因緣際會啦，咁啊有同 Patrick 傾開過。咁其實好多時啲企業其實上完市之後一路發展，咁第一代交俾第二代，好多時候都中間出咗好多問題。咁其實因為我同 Patrick 做咁多年 corporate service， 咁對於呢個 structure 啊、收購合併啊、點樣帶領有啲 governance， 其實我哋都好熟悉。咁所以我哋都好希望喺呢一方面可以帶到多啲嘢俾客戶。咁所以我哋就成立咗呢間 CFT Limited。 So can you show us some of the philosophies of your company and can you explain them? 我同 Robert 主要係喺金融世界裏邊打滾咗幾十年啦，咁見咗好多老闆。都係為咗錢而好頭痛。咁其實香港真係錢就係好多人心目中都係排第一嘅。咁包括我同 Robert 在內啦，都唔會否認錢係非常非常重要啦。咁但係喺錢之餘咧，我哋就發覺喺錢之餘，究竟一個家族裏邊點先可以維持到個和諧咧？咁和諧係咪真係淨係用錢聯繫咧？就一定唔係。咁喺家族裏邊，如果要 maintain 嗰個 harmony 嘅時候，或者大家可以坐埋一齊傾公司家族業務係點發展啊？啲錢係點樣用法咧？咁其實係要有一套 system 喺度 guide 住佢哋。而每一個 family 裏邊咧，我哋 from 我哋個 past experience 咧，就發覺咗佢哋真係好欠缺呢部分嘅 consultants。係咁，其實一般人嚟講啦，我諗講緊傳承，其實好多時都係集中喺個財富傳承啦。咁但係好多時有啲成功嘅生意人，咁其實佢哋除咗財富之外，咁佢哋自己有自己一盤生意，咁點樣傳承呢一盤生意咧？又或者佢本身有好強嘅人脈，或者有好強嘅理念，咁點樣可以傳到俾下一代咧？即係呢一樣嘢都會係我同 Patrick 覺得應該係要諗辦法，將第一代嘅呢啲寶庫可以傳到俾第二代先啱嘅。呢啲我哋就叫做一個家族嘅武功秘笈或者內功。咁佢哋呢啲武功秘笈點樣傳俾下一代咧？咁呢啲就要佢話俾我哋知，跟住我哋幫佢揾一套方法嚟傳俾下一代咯。How a family charter works within that family office governance ecosystem, and can you also share some of the experiences that you've had, some of the challenges that you've faced? 好簡單，我用一個平安字或者遺囑做一個簡單嘅例子。咁喺華人社會裏邊咧，大家都見到平安字或者遺囑產生嘅問題喺呢幾十年裏邊咧，就不斷重複咁發生。咁但係呢啲問題大家都知係咩原因，但係咧又冇個方法，或者個家主又好，寫遺囑嘅律師又好，佢哋唔會揾方法幫啲家族去解決呢個問題。佢只係話幫你寫完之後，跟住個家主就擺喺個櫃桶度，跟住兩腳一伸就攞翻出嚟之後咧，啲兄弟姊妹咧就對個遺囑嘅內容之後非常之不滿啦，就開始鬧交打交。其實呢個循環就不斷喺香港喺華人社會不斷發生。咁但係點解冇人解決咧？就係因為華人社會嗰個華人既有一個佢哋唔會將呢啲事係成日都擺喺後邊，驚尷尬。或者呢啲事佢話留低等佢哋自解決啦。但係正呢樣嘢喺西方社會咧就好 open， 佢哋甚至乎簽咗個遺囑之前咧，巴菲特都講過，佢同佢 partner 就見證咗好多 family 喺正簽遺囑嘅時候，個遺囑嘅內容咧就成家人傾晒，有咗個共識。改完先至簽落去，結果嗰啲 family 咧嘅生活咧，大家都係現一個 harmony 嘅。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好大嘅原因咯。係咁好多時我哋見到啲客戶都係啦，即係身體有事去到真係
touch wood cancer， 去到好末期先去做一啲 planning。咁其實嗰陣時個精神或者個狀態其實都未必咁許可。咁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建議，其實有啲嘢係應該要趁早做。咁所以點解我同 Patrick 想即係成立一個公司，就係希望可以推廣呢一樣嘢，咁令到有多啲人對於呢一樣嘢會有多啲注意。因為有時好老實講，即係就算你身體冇事，但係 touch wood 好似你大火一場意外，隨時走咗都唔知咩事。咁其實有時啲 planning 係好緊要，即係我哋尤其做 compliance 做咗咁多年，咁其實我哋都見證咗，即係冇一個好嘅 governance 咧，其實係好容易出事嘅，係啦。經驗分享咧就係話，譬如大家都知咩叫 corporate governance 㗎啦，喺間公司或者上市公司或者規模大啲嘅公司入邊，佢為咗管治，為咗公司行得暢順嘅時候咧，佢入邊好多 policies 啦，好多不同嘅制度啦，等啲員工或者係個 family member 去遵守啦，令到間公司係上軌道，唔會搖擺不定。咁但係咩叫 family governance 咧？大家都會諗緊嘅啦。但係 family governance 咧，我哋就會係喺佢嗰個體制。體制係咩顯現咧？就係個家族約章，有一個 family charter。咁喺家族約章下邊咧，就有個 family committee， 即係等於間公司嘅董事局。咁喺呢兩個嘢運行底下咧，我哋就叫呢個做家族治理，係 family governance。咁如果一個家族，如果佢個 family governance 行得好咧，咁每一個家族成員嘅利益喺 under 個 family charter 都可以照顧到嘅時候咧，咁大家咧就 work under harmony 嘅機會咧就高咗好多，而爭吵機會咧唔可以話冇，不過咧係相對咧係 minimize 咗好多嘅。大家見咗個圖咧，就係而家好多 family office 做緊嘅嘢啦。咁你見個圖好多唔同 functions 嘅，而一個 family office 咧，而家喺香港或者華人社會裏邊咧，好多時都係着重喺錢嗰方面嘅管理，例如保險、投資，佢幫你 manage 啲錢，跟住就將啲錢咧話幫你做傳承交俾下一代。其實我同好多朋友講笑咁講啦，我其實如果你將啲錢交俾下一代，你自己都可以俾佢啦。我使乜要佢俾佢咧？咁樣係咪？其實呢樣嘢係有少少搞笑。其實真正嘅傳承係咩咧？真正嘅傳承係有3部分嘅，就係有財富啦、業務啦，同埋你嘅無形資產。其實真正嘅傳承做到咧，就係咧將你嘅業務穩定咁將公司嘅利益同埋家族嘅利益點樣係連接喺埋一齊，同埋係將你嘅無形資產、你嘅理念、價值觀咧，點樣交俾下一代，更加去發展你家族嘅資產同埋你個業務咯。係咯，甚至乎係有啲情況之下，其實可能第二代對第一代嘅生意完全冇興趣嘅時候，會唔會考慮係揾一啲專業人士去接手做 CEO 處理到？咁然之後可能等第二代有佢哋自己嘅時間，可以揾到自己嘅出路。咁呢啲可能都係啲中國人 family 比較暫時未放得開，即係對比外國社會比較大嘅分別。咁所以其實我同 Patrick 都希望可以鼓勵多啲，即係包括我哋嘅客戶啦，咁去諗遠啲，即係唔好話咁局限咗自己咯。香港好多無論公司家族好，佢都係用做乜嘢都係用個錢行頭嘅而家。我諗我了解過好多家族，同好多家族傾過偈之後咧，唔係佢哋想用錢行頭，而係佢哋原來唔知道係有一套家族傳承系統係喺度，係可以幫到佢哋發展另外一樣嘢。咁我同 Robert 喺做呢樣嘢嘅時候咧，就專登花咗2年時間，就喺西方社會啦，同埋好多台灣啦、內地嘅教授嘅文章裏邊啦，就做咗好多 study， 跟住融會貫通之後咧，發覺成套系統點解人哋，譬如好似大家好熟悉嘅 Rothschild 啦、Royal Bank 啦、日本好多嘅家族企業啦，點解佢哋可以傳承幾十年，甚至乎100年、200年咧？其實當中原來就有一套系統喺度，呢套系統就係幫咗佢哋傳承嘅一個 key 嚟嘅。係啊，咁所以我同 Patrick 都寫咗本書，咁其實阿 Jerome 嗰度都台面度有嘅。咁其實就入邊有講到，即係話我哋覺得嗰個傳承個理念係點啦。頭先 Patrick 都有講嘅，即係財富傳承、生意嘅業務傳承啦，同埋一個無形資產傳承咁樣樣嘅。I've written this down. Is Hoi Tai Chin Sing Simun. 咁呢本書我稍稍介紹一下啦，就係我哋揾咗有啲社會知名人士幫我哋寫咗個序啦，同埋好高興我哋就有譬如 ePrint 上市公司啦 ，IPP 就係一間中介機構，喺新加坡有500-600 employee， 香港有100幾個，喺香港都10幾年㗎啦。咁佢係專做一啲保險同埋投資嘅中介，咁亦都有容記啦，有雞仔嘜啦，容記而家就係第3代做緊，雞仔嘜咧已經傳到第4代㗎啦。咁我哋同佢哋喺度傾，一路傾嘅時候，佢哋都發覺佢哋坦白佢同我講，一係就話啊
早知有呢啲嘢就唔使鬧交啦，一係就話其實咦係喎，我可以做得更好嘅喎，咁即係其實我哋即係見證到好多呢啲家族咧，本身佢哋真係唔知道有呢樣嘢存在，咁佢哋知道咗之後咧，佢哋慢慢個腦就會諗好多嘢，好多究竟我點可以做好啲，點可以令到將來我嘅 next generations 啊，或者有啲佢嘅家庭成員唔係喺香港嘅，有啲香港有啲或者外國有啲嘅，點樣拉入到兩代唔同家庭成員嘅文化可以有大家傾到偈咧？咁其實呢啲都係一個考驗嚟嘅。咁但係如果你乜都唔做嘅時候咧，咁你諗下，可能一代、二代、三代之後，可能你兩個地方嘅家庭成員咧已經係不相往來，甚至乎大家都冇乜偈傾。